首先咧都多謝你哋新 Beauty Hong Kong Limited 啦，出席我哋今晚嘅Tenant Interview 係啦。咁我哋在座啦就有我哋嘅野龍灣1期、2期嘅業主委員會啦，咁主席、副主席啊代表咁樣。咁呢邊我有我哋物業管理公司信和嘅，另外咧 WSP 嘅顧問代表係啦。咁如果你 OK 咧，以下有10分鐘時間，咁就都希望你哋咧能夠咧精簡地介紹下你哋公司啦。就今次我哋呢個野龍灣嘅 project 啦，咁有啲乜嘢係同我哋分享翻咁樣嘅。好，唔該晒。Testing。大家好，我哋係新中蘭有限公司嘅代表，咁我姓葉嘉蓮，陳小姐都係我哋公司啲同事嚟嘅。咁我哋公司咧就喺2020年成立啦。咁之前都係做一啲電力嘅工程嘅。咁主要可能係同一啲表人啊，或者一啲建築承辦商咧，叫做 Maker 咧，去做一啲電力嘅制櫃啊，或者一啲鋪頭嘅電力嘅工程。咁去到23、24咧，因為市場上都開始有一啲 EV 嘅項目啦。咁我哋之前咧都係做一啲單頭嘅快充啊，或者喺停車場裏邊去安裝一啲電力嘅裝置。咁去到24、25，去到25、26咧，因為都開始有 EHSS 嘅 program 啦。咁我哋咧就開始參與部分。咁去到25、26年，即係上年年中打後咧，我哋都公司嗰度都擺咗啲資源去主要做啲投標同埋管理上嘅工作啦。咁樣。咁同埋就今年開始，我哋都有啲車輛嘅品牌，我哋就同佢合作。咁就會喺佢哋啲 4S 店度去提供一啲 solution， 同埋就住翻佢哋啲車輛會做一啲安裝服務，譬如好似廣汽啦，同埋叫做 O&J。咁呢兩個品牌咧，咁我哋亦都係攞咗佢一啲charger 嘅代理啦。咁同埋今年我哋亦都有啲儲能嘅charger 咧，咁亦都會係陸陸續續喺啲住宅嘅時租車位或者係啲商場都會做嘅。咁其實喺我哋公司而家為止咧，即係所有嘅項目，包埋之前電力工程咧，都完成咗超過100個項目啦，係啦。咁呢度都節錄咗我哋部分關於可能 EHSS 啊，或者即係頭先所講啲品牌啲車輛嘅啲資料，咁都係我哋啲客戶嚟嘅。咁我哋公司亦都有 ISO 啦，有其他嘅一啲認證嘅證書啦咁樣。咁至於環保署投標嘅要求咧，我哋亦都符合翻相關嘅情況啦。咁至於喺公司個架構方面咧，咁我哋係有7個嘅 project manager 咧，咁佢負責翻我哋旗下嘅項目嘅。咁另外我哋公司都有一條 safety team 咧，咁就住翻我哋項目上邊嘅需要咧，咁亦都會安排翻佢哋去翻我哋嘅項目嗰度去做一個巡查啦，係。咁後邊幾頁就會係我哋公司同事一啲牌照嘅資料，可能SS 啊、SO 啊、唔同規嘅 ABC 牌啊嘅一啲資料啦。咁成個項目或者其實我哋公司即係大部分係自己大嘅 staff 啦。咁但係處理其實 EHSS 呢度咧，咁有部分嘅項目我哋都需要揾一啲 outsource 嘅專業人士去處理嘅。譬如好似喺製房裏邊嘅一啲工作咧，咁我哋係會揾翻發展局旗下啲製櫃公司啦。咁主要我哋係會揾傳達啦，咁同埋有間科藝會去處理翻個當中嘅安排。咁到時我哋亦都會夾翻嗰個期啦，因為主要而家點解會揾呢兩間公司咧？咁其實佢哋就每個月咧都會預定咗一啲 schedule 係 reserve 咗俾我哋公司嘅，咁就方便翻即係如果我哋日後即係有係有啲新嘅項目咧，咁我哋都可以第一時間去同翻即係顧問啊、管理公司啊或者法團嗰邊可以預早啲去安排嗰個停電嘅時間，因為其實坦白講，而家市場上邊係有好多呢啲項目推出嘅。咁但係其實大家都係揸住嗰扎公司，但係嗰扎公司嘅期咧，其實就 book 到好 full 㗎啦。咁變相就即係呢啲我哋就會同即係叫做我哋啲客戶去爭取翻比較好啲嘅一個成嘅時間。咁另外就一啲大線方面咧，我哋都會揾一啲專業嘅人士去處理嘅，就唔會係我哋公司嘅大陸去處理啦。係。咁另外有啲消防嘅項目，可能牽涉到314啊、251嗰啲咧，咁我哋都有消防嘅承辦商去幫手處理翻啦。咁 Builder 方面咧，咁就我哋都會有 RGBC 同埋 MWC 咧去處理翻當中有啲paperwork 嘅工作啦。咁固之前亦都會同翻顧問公司同埋管理公司咁嚟協調翻當中嘅一啲文件啦。咁都要等屋宇署批核咗之後，我哋先會去正式講呢個嘅。
咁另外就關於喺成個項目或者其實喺個 EHSS 嗰度咧，電線亦都係一個比較大嘅一個環節嚟嘅。咁我哋亦都同香港有間電線廠啦，氣抽，咁佢就喺葵涌有個廠房嘅。咁我哋係訂咗啲電線，我哋用啲電線咧，咁我哋大部分都會放咗喺你個倉喺葵涌嘅。因為坦白講，唔係好多個停車場其實有咁大嘅空間可以存放到啲電線啦。雖然即係譬如好似呢度咁，我哋都會分 phase 落啲電線去做，咁但係其實都未必可以即係可以 cover 到咁多。咁變相我哋亦都會借助翻廠嗰邊嘅啲資源或者地方去處理翻嗰個情況。咁去到之後，企業就會係頭先所講啲牌照公司嘅資料。咁去再之後，可能就係我哋早幾年係處理翻喺電力工程上邊嘅啲 job reference 啦。咁就去到地圖呢邊就會係我哋呢一兩年主要去做關於 EHSS 項目嘅一啲資料啦。咁而家我哋係有11個項目係 on hand 做緊嘅，咁係有6個項目就已經 complete 咗啦。咁其實就有大概5、6個項目咧嚟緊，即係都會 complete 㗎啦。咁變相即係之後見到可能6、7、8、9咧，我哋平均每個月都係有一兩個項目係完成咯。咁變相喺個資源分佈方面咧，我哋即係暫時都係即係叫做讓人手。如果即係再有啲新嘅項目咧，我哋都可以承接到嘅。咁至於喺另外一方面，關於嗰個聽到裏邊嘅 payment terms 咧，我哋都清楚啦。咁因為都明白到喺 EHSS 方面咧，本身嗰個 payment terms 係比較長。咁今年老闆咧，亦都透過政府嘅一啲擔保計劃咧，都申請咗一個 limit 嘅。咁變相如果即係日後喺即係個項目上面有需要嘅時候，我哋都會動用翻相關嘅資源啦。咁其實喺而家我哋其實年頭嘅時候，我哋都已經攞咗450萬出嚟，即係就住翻一啲項目上面嘅需要要去處理嘅。咁我哋攞咗個 limit 係1800萬，咁變相如果日後即係都仲有需要嘅時候，我哋都會透過呢個情況去處理翻當中嘅需要。咁至於喺公司方面，我哋都有制服啦，咁亦都有反光衣啊，或者一啲T 恤。咁我哋亦都會就住翻唔同項目或者即係客人嘅需要咧，我哋會幫佢哋編翻 number 嘅。係啦，咁啊即係容易啲識別翻究竟我哋啲貨機或者大家嗰個情況。咁至於喺工作方面咧，我哋係主要係會做用一啲高台車去處理日常嘅高位工作，我哋就唔會搭架或者用工作台嘅。係啦，咁另外如果話真係有啲車輛需要用一啲 car protection 咧，我哋都會個別即係同每個場去處理翻唔同嘅上邊需要啦。咁另外就關於如果因為頭先我提及過停電上面嘅情況，咁我哋亦都有啲 UPS 咧係可以提供翻俾翻管理公司嗰邊做臨時嘅需要嘅，因為停電當日可能個大堂冇晒電啊，或者啲電話系統嗰啲咧，我哋可以暫時即係俾你哋可以提供到一個基本嘅情況啦。咁如果你話喺客人方面佢哋有啲好特別上面嘅維生需要咧，咁呢啲設備都可以符合到嘅，因為我哋有其盤亦都試過有呢個情況，咁佢哋亦都可以用得到，係基本上係處理到嘅。咁至於喺個盤方面咧，咁其實一般我哋都會做嗰啲 paper mock 啊、實體 mock 啊，咁亦都會同翻大家去處理翻啦。咁至於呢度之後嗰幾啲咧，就會係我哋可能其他喺項目上面嘅唔同嘅上面嘅分享啦，可能有啲喺港島區嘅，可能本身嗰個屋苑上面咧就唔夠電啦，咁就要揾港燈再加一個新嘅卡打屋去處理嘅時候，呢啲工作我哋亦都有個別項目有嘗試過啦，係啦。譬如好似頭先所講啦，可能啲高位工作，咁我哋用一個升降台，咁同時亦都我哋會用翻自己同事去打交通啦，因為始終呢啲工作都唔想話影響到大廈個日常嗰個情況嘅。咁同埋如果即係人哋有啲盤我哋去做收西，我哋亦都會揾啲工具去量度翻嗰個垂直啊，或者嗰個直線個距離啦，因為始終呢啲就避免喺肉眼上邊令到嗰條線或者嗰個距離感有啲落差嘅。咁譬如有啲地方我哋會牽涉到掘地啊、掘路啊，
我哋亦都會有試過啦。咁可能事前要做一啲掃雷啊、其他嘅工作咧，咁變相呢方面我哋都有相關嘅經驗啦。譬如停電呢啲頭先咁多講啦，去到臨尾可能會係他電嗰個情況啦。咁喺成個項目方面咧，咁我哋係會有 PM 啦，有 project coordinator 啦，site supervisor。咁我承業我係project coordinator 嘅。咁我喺呢個項目方面咧，我就會負責同大家去做一個協調嘅角色啦。咁我哋覺得咧，其實喺成個 research program 裏邊或者成個計劃裏邊咧，呢個角色係開頭又好，中間又好咧，相對嚟講都比較重要。你覺得？因為喺以往嘅經驗咧，好多時同客人去溝通翻究竟個刀掣位啊，或者當中停電上安排、每日泊車安排咧，好多時就要同管理公司或者客人嗰邊要溝通得好好，先可以令到嗰個 project 咧就可以順利去處理翻去到尾嘅。咁陳小姐咧同陳生咧，咁佢哋都會負責翻嗰個西嗰個 supervision 同埋嗰個 arrangement 嘅。咁我哋會分開兩邊嘅。咁陳生咧就會負責大嘅沙，咁陳小姐咧就負責啲 outsource，好似頭先所講啲停電嘅師傅啊，或者鋼程嘅師傅啊，咁消防啊，或者叫阿師傅去負責幫手去協調咯。咁頭先所講啦，咁我哋都有條 safety team 嘅。咁我哋阿歐 Sir 咧，咁佢會負責翻當中每個禮拜會落去西嗰度睇翻情況，咁就會交翻個報告俾翻顧問同埋管理公司。咁固然事前亦都會有個 risk assessment 會交翻出嚟啦。咁就其實喺成個項目方面咧，我哋睇個時間上咧就都足夠充裕去每一期去處理嘅，係啦。咁唯一啲可能細嘅位，可能到時真係落場嘅時候咧，咁我哋會同翻顧問去微調翻嗰啲 routing 咯，因為其實我哋睇過以往咁多個 project 咧，其實routing 咧某程度上都未必可以跟足晒 tender 裏面嘅，因為好多時我哋都會就翻現場嗰個環境咧去做一次篩選俾睇翻有邊個情況係即係比較適合翻嗰個地盤嘅情況啦。因為其實呢度嗰個樓底咧又唔會話叫高，又唔會話叫矮，但係好多風槽嘅位置咧都會某程度上會阻擋到一啲疏西嗰啲擺放嘅，同埋好多時呢度有跟住即係都有部分嘅車位係已經裝咗一啲 charger， 咁有啲疏西咧其實已經喺啲車位嘅後邊嘅。咁我哋見而家聽打圖咧，可能每個車位如果真係要裝嘅時候係喺車路度伸入去嘅，咁變相喺呢啲位上面，可能日後我哋會同翻顧問或者管理公司。可唔可以講埋？OK，就會處理翻，即係點樣令到成個嗰個觀感或者嗰啲線路係集中埋一齊，就唔好搞到好似好散咁樣咯。因為呢個情況喺好多時其他學院度都會有相同嘅事發生嘅。OK， 好咁喺成個項目方面咧，我哋預算會有2個嘅管理人員去處理啦。咁每一期我哋都會有4個夥計，基本上日常都會做開工嘅。如果比較多啲人數咧，可能就會係放大線啊、停電嘅時候，咁 FH 可能去到15個同事嘅。咁呢啲所有嘅同事咧，我哋預早都會有個 work list 會俾翻管理公司去處理翻當中嘅安排啦。係。咁至於停電方面咧，咁我哋預算都會有2次嘅停電啦。咁第一次停電一定會度尺嘅。咁我哋每個掣櫃去處理。咁嗰個究竟係上晝、晏晝啊，定係每日分去停咧，就要同翻管理公司或者大家去協調翻最適合大家嘅方案啦。咁但係如果度尺嘅時候，我哋平均係1至2個鐘頭到嘅每一個掣櫃。咁去到第2次嘅話咧，我哋大概係預算喺6個星期日會處理啦。咁每一個掣櫃我哋都係預算4至5個鐘頭到嗰個時間去做 modification 嘅。咁變相亦都係好似咁講啦，要同大家去協調翻究竟嗰個時間究竟一日做2個掣櫃啊，定係分開幾日做啦？咁呢個時間咧因為嚟緊都搭住比較夏天啊，咁變相我哋呢度咧可能要同大家去協調下，究竟係過咗個炎夏先去處理翻停電呢個啊，定係按我哋先早比較早啲嘅時候5、6月去度咗尺先，跟住就等到可能因為呢度個時間都去到9月、10月或者11月嘅時候，先去停埋第2次電去做 modification 咧，咁呢度就要同大家去協調。因為呢個情況咁啱係搭住比較夏天嘅情況咯，咁就後邊就現場其他就其實冇乜特別啦，咁就頭先就去到臨尾咧，就係一啲
頭先講緊啦，係啦，譬如啲疏西啊，啲 isolator 即係嗰啲刀仔啦，同埋嗰啲地嗰啲柱咧，咁其實我哋以往亦都有唔同，咁我哋亦都有收集過唔同嘅情況嘅。咁變相我哋亦都會就住翻呢啲情況咧，會俾翻一啲我哋日後嗰啲新嘅西，或者俾翻啲客戶去揀翻佢哋邊個適合做佢哋自己係最好咯。咁一般咧就其實我哋會覺得喺成個項目要行得比較流暢咧，就係喺開頭我哋同管理公司啦、同顧問啦、同埋法團或者 OC 嗰邊咧，去處理翻究竟大家嗰個痛點喺邊度，係邊啲嘢想大家要留意。咁我哋亦都憑住我哋以往嘅一啲情況咧，去話翻俾你哋聽，可能當中有邊啲位係可以協調得理想啲嘅。咁變相當大家好開頭嘅時候，好定好晒所有嘅情況咧，譬如尤其係刀仔啊、坦白講，因為好多時啲客係比較抗傷或者即係就算資源咧，有好多時會求變。咁變相呢度就真係要管理公司或者 I.O. 嗰邊去幫手去協調呢個情況。咁車位調動方面咧，咁我哋某程度上咧，我哋就唔算太過擔心嘅，因為其實呢度有時租車位啦。咁如果大家唔介意，其實我哋有啲盤咧 operation need 咧，我哋都可以租啲時租車位，等你啲車可以泊過去嘅。咁變咗就方便翻我哋日常嗰個調配車輛個安排。係。咁去到最後就呢啲係啲 reporting 嘅工作啦，頭先大家可能都聽到唔少嘅。咁我哋其實頭先有講啦，我哋本身係有2個車嘅品牌都有同佢哋做一啲代理嘅。咁變相個 charger 咧，佢哋係會免費送俾我哋做呢個 CHS 盤嘅客人嘅。咁如果日後我哋有機會合作嘅時候咧，咁呢啲 charger 咧，如果大家有需要咧，係會免費送俾大家嘅。咁我哋只係會收取1500蚊去幫大家去做掛標嘅費用嘅啫，個 charger 唔使錢嘅。係。咁差唔多。我係顧問嗰邊啦，我姓李嘅。首先想問下，頭先啱啱聽到你講啦，你應該係 project coordinator 啦。係。咁我想問下，啱啱你話陳小姐，咁佢個 post 係 supervisor 都係西 supervisor。係。OK。即係呢單 project。係呢單 project。係啦，呢單 project。咁首先想問下咧，喺你匯標文件入邊咁。同埋睇埋啱啱你嗰個 present 啦，咁我見到 show 咗個好長噶嘛。咁我想問你會唔會提交翻你嘅資料？因為如果係因為得你未提交。OK。咁跟住之後想問下。PM 嗰啲有，我知應該係有。係啦 ，PM 嗰啲有嘅，亦都緊接想問一問就係，我見到咧嗰啲人嘅 CV 咧，全部都唔係你公司。邊啲？嗱，啲員工首先係姓范嗰個啦，就我見到係一間叫晉身嘅。你見佢應該完咗，因為其實我而家係夾住咗佢哋求職嗰份 CV。好，咁你麻煩你俾翻新嘅一份我。因為我哋冇要求個員工去再將份 CV 去 review。明白，即係佢而家係你公司。係啦，係啦。OK。而家夾到呢份 CV 咧，就係佢嚟求職我哋公司嘅時候嘅。OK，好。咁 OK，咁另外就仲有見到就係喺你回標文件度啦，有2個即係兩位職員啦，一個叫做梁寶祥，就係又係唔係你哋公司嘅，我想知佢個角色係其實我交 CV 嗰啲同事咧，就係因為我哋就頭先所講啦，重複一次，佢嚟我哋公司我哋要求佢交份 CV 俾我哋嘅，咁我哋請咗佢嘅時候，我哋會同佢簽僱傭合約啦。咁但係我去交回標文件俾你哋去夾嗰個 CV 咧，就係我attach 咗佢交 CV 俾我有份，因為我哋就冇全部都係交翻晒最 update 嘅，係即係意思可能我哋自己公司去邀一份佢嘅 CV 俾翻你哋嘅話，要啊，你一齊揾翻係啦。OK，或者你用我俾僱傭合約佢哋俾你哋咁樣你查晒啲私人嘢咯。係。咁想問多一次就係喺 EHSS 嘅 driver 入面，而家你哋總共有幾多單？即係如果係講緊啲subcontractor嗰啲又唔計嘅，咁 total 係咪有11單？
on hand 係11單， on hand 11單，係啦完咗就6單係嘛？係。 OK，好。咁我留意到咧，其實你 on hand 又好啦，complete 咗又好嘅EHSS project 咧，嗰個 scale 咧都即係同比較細嘅。我想知即係如果係處理我哋呢個屋苑，因為我哋 expect 就係 phase one 同 phase two 一齊，咁就320個。咁你覺得即係喺工序處理上，其實同呢啲 project 有咩唔同咧？嗱即係我再講多少少啦，因為其實我哋開頭即係接你見而家完咗啲咧，因為都係比較早期啲，我哋去投標嘅。咁客人方面即係都叫做俾面或者叫做 OK 啦，佢哋即係俾咗機會我哋去即係去做大盤去處理呢啲 job。咁變相喺開頭嘅時候我哋就叫做要攞啲經驗啦咁去處理啦。咁變相其實坦白講EHSS 即係大家做落咗，其實都知道某程度上都係要即係喺文件上都係要交唔到嘢㗎。即係無論我係做10個盤，即係10個車位嘅盤或者7-8個車位盤，我都係要交唔到嘢嘅，都係要交 business assessment， 都要 material submission， 都要交 schedule， 都係要交bi-monthly report， 都要同大家開一樣嘅啫。咁坦白講，如果你話呢度300零個車位，或者我當10個車位嚟計，其實所有做嘅工種係唔同，sorry 係一樣，但係我安排嘅人手上面就會有唔同咯。即係譬如我10個車位，我唔會一個 PM 走去睇晒，淨係睇嗰個。咁但係如果喺呢個洋灣嚟講咧，咁我哋都會安排一個專責嘅 PM， 即係而家 Candy 同埋我咧就會淨係去處理呢個嘅情況咯。咁當中其實褪車又好，或者其他頭先都講，真係事實上大盤同細盤嘅做法，我覺得個問題唔係好差好遠。但係只不過我頭先所講，因為喺呢啲盤上面，我哋比較着重可能即係要同大家客戶上面去溝通，去令到件事行得比較順暢啲。好明白。咁其實我想講一講就係我哋呢個屋苑咧，咁就最特別嘅地方就係因為 Phase One、Phase Two 各自有好多唔同座數啦。咁 Phase One 就有9個嘅製櫃啦，分製櫃啦。咁 Phase Two 有6個。咁其實我想問下，咁喺製櫃停電安排上，啱啱你都睇過，其實要分2次啦。咁因為呢個屋苑好多分製櫃，咁所以我想問下，其實人手上點樣安排同處理咧？所以我頭先都有提過，其實坦白講，即係好視乎要同大家去夾嗰個停電上嘅安排。嗱係啦，因為其實我頭先都有基本上，我諗大家差唔多嘅啫。我當第一次停電，我每個製櫃停2個鐘落嚟。咁其實我一日如果真係打爆，可以做上下2個㗎嘛。咁變相要睇下大家嗰個同埋情況。人手上咧，人手上冇問題。你點控制咧？人手上其實頭先都講，呢個一定係製櫃公司去幫手負責㗎啦。咁你預計製櫃公司要安排幾多人手？因為始終係 under 你哋。明白啱。嗱，但係如果你話一日我當每日去做啦嚇，咁每日佢哋會3至4個貨嘅喺度嘅，咁我哋都會有3至4個貨嘅。即係你哋都會派3至4個貨嘅。因為其實坦白講去到停電嗰陣時，大家唔知道有啲咩突發嘅情況嘅，係啦。咁變相我哋自己點解我哋會有3至4個？我哋個 PM 喺度啦，咁我又喺度，因為我要幫手去協調翻製櫃公司或者同管理公司，喂個下要停啦，或者睇下其他嘅情況會有咩突發嘅發生啊咁樣。咁即係阿希即係陳小姐佢亦會喺度去同可能你哋有啲客戶有啲咩特別，因為最另外一個情況咧就係停咗電 recover 嘅時候咧，咁亦都要睇翻究竟你哋樓上有冇特別嘢，咁你先好開第二個啦，即係喺人哋嘅樓上，係啊。咁變相好多呢啲上嘅嘢，我哋會即係唔好話擺多資源，即係起碼要足夠去令到件事可以處理到。啱啱你都提咗一個好好嘅問題啦，就係講緊停電要 recover 嘅情況，其實要睇翻嗰個座數係點樣樣啦。咁你知道呢個屋苑其實比較近海啦，嗰個即係環境比較潮濕啦。咁停電嘅時間可能第2次或者甚至第1次都有一定時間，例如最長可能6個鐘啦。咁你點樣 make sure 喺停電咁耐嘅情況之下，可以喺打掣嘅時候可以有翻供電而唔會 delay 咧？我講如果係一般情況下咧，其實
供電係應該唔會有好大嘅問題，即係我哋唯一比較接受嗰個係我明咁變相其實如果喺潮濕嘅情況下咧，其實我哋師傅即係喺因為我唔係真係製櫃嗰邊比較專業嘅一個情況啦，即係我之前有同佢哋都有討論，因為其實我哋有啲近住山邊嗰啲咧，即係喺半山，咁其實佢哋都有類似嘅，試過喺地下出水嘅，係啊，咁佢哋係會事前去睇翻嗰個即係製房裏邊嗰個情況先嘅，即係你話真係好濕啊，咁變相佢哋係有啲叫方法咧，即係會叫等到嗰個濕度。或者叫佢睇翻佢嚟揾啲儀表去睇翻嗰個啲 data 係咪可以符合到佢他咯？咁但係其實另外一個情況咧，就係我哋比較多有機會會發生就係打唔起啊嘛。咁打唔起嘅時候咧，某程度上我哋嘅或者叫同製公司夾咧，其實佢都會攞定啲試啤嘅拍試過嚟先嘅。係啊，即係 touch wood 真係打唔起嘅時候咧，即係唔好理佢講咩事咧，我哋唔會花時間走去揾個原因。咁就直頭換咗個神。明白。咁我想問一問就係、會唔會講多少少咧？關於即係呢個site嗰個 planning， 或者係你喺叫做安裝呢啲梳西啊或者刀仔嘅時候，點樣安排啲車位去配合你嘅工作咧？有冇啲鬆零啊可以分享下，或者係你會點樣處理啲人手？如果鬆零咧，某程度上咧，我哋都一般會建議跟翻顧問嗰個標櫃嗰個安排嘅，係啊，因為其實某程度上喺我哋自己處理線西或者其他嘢都方便，因為其實佢嗰組就係管住16至12至18個，咁其實就我哋亦都喺同事去處理咧都會方便啲。咁所以其實喺我哋個鬆明或者個褪車安排方面咧，咁某程度上都會跟住嗰個去處理。咁又退而求其次咧就係、如果你話有啲客人真係褪唔到車或者點樣嘅時候咧，所以我頭先有提過，因為我哋有啲情況有 operation 需要咧，我哋如果我哋處理都褪唔到嘅時候，我哋都可以租翻，即係租翻你哋個時租，睇下唔知可唔可以有咁嘅安排嘅，係啦。咁變相就起碼啲客人佢唔需要揸出去出邊或者有其他嘅情況啦，咁起翻喺自己屋苑度嘅。咁第二樣嘢咧就係、我哋係會做咗主車路線嘅，係啦。咁做完主車路，咁跟住就一般就做分鬆，就做翻車位裏面嘅情況啦。咁呢度有機會，因為頭先所講啦，因為呢度好多嘅嗰啲叫風喉啊、風槽咧，同啲疏西都黐住車位嘅。咁變相我而家呢刻我唔敢好肯定係咪要褪2次車，咁但係我哋會盡可能將嗰個褪車嘅次數縮到1次嘅，因為我哋喺放線嘅時候，我哋自己都有啲工具咧係類似啲喉管咁，我哋係碌住去套翻嗰條電線落嗰啲疏西嗰度。咁變相我哋就某程度上喺呢啲嘅協調下咧，我哋希望係將鬆明或者叫褪車嘅次數減少，而對客人嗰個滋擾就即係叫做盡量去呢啲擺數。咁喺人手安排方面咧，其實一般我哋如果做一個鬆嘅時候咧，我哋係預算有頭先所講嘅3至4個夥計啦。咁其實喺3至4日裏邊已經係可以做完一個鬆嘅，係啦。咁我哋要睇翻現場，即係一路咁樣做啦。咁會睇翻個人手或者個 schedule 嘅情況下，就去加翻人手嘅安排咯。咁另外一個情況就再 day back 翻之前少少嘅情況咧，就係、喺我哋開頭嘅時候，可能我哋會做一個粗嘅 mock up 去俾翻顧問同埋管理公司或者法團嗰邊去睇翻究竟嗰個疏西啊、刀仔啊嗰啲嘢嗰個位置上係咪咁樣嘅安排啦？即係做個 standard 嘅mock up 俾翻無論我哋同事去跟又好，或者大家日後收貨又好，睇翻啲業主睇都睇到嘅時候咧，咁變相喺嗰個日後佢哋我哋同事嘅施工上，咁其實就會比較順暢同埋即係講。係，咁葉生我都查一查啦，咁都想問翻你啱啱講到顧問問到話啲車嗰個安排，其實我哋聯絡咗車主，咁但係佢
騰唔到車，可能勾攤，根本佢都騰唔到車，係根本就嗌唔到安排去做時租。係啊，首先我問你第一個問題先啦，咁係一啲我哋叫做死車啦嚇，你會點處理呢一啲情況咯？嗱坦白講，每個場都一定會有死車嘅。咁喺死車嘅處理，我哋一定要搞最好嘅。即係喺個鬆力上邊，我哋唔想因為有一部死車而影響咗成個鬆力。咁變相喺嗰個狀態下，我哋會睇翻如果譬如1、2、3個車位啊，佢中間嗰架車係死車嘅時候咧，可能咁1、3做唔做咧咁樣？咁我哋會平衡翻現場嗰個情況啊，當日係嘛？咁如果管理處或者但係嗰架車你可能成個工程佢都騰唔到嘅喎，係啊。嗱，如果我哋試過有呢個情況嘅，咁要同大家夾啦。咁啱嗰個情況，我哋就改刀掣，即係改嗰個刀掣同埋嗰個線嘅位置咯。即係你哋就唔 suppose 或者你唔會有一個方案係可能會有 cover 啊等等呢啲都唔會嘅。頭先都講我哋係會有呢啲嘅，咁但係要視乎，即係要同大家夾咯，因為好似有好多方法㗎嘛。咁protection 我哋係可以做，咁亦都。咁你哋個 protection 係乜嘢啊？嗱，我哋有車圖，我哋有珍珠面，我哋有叫做搭架嘅，係啦。咁要視乎即係現場，因為其實呢度我唔可以好肯定每一個車位都可以搭個架，因為有啲車位真係咁啱有啲風口，咁而後邊亦都有啲疏西，係啦。咁所以未必話真係，因為我哋而家嗰個架咧係咁啱一個車位嘅。哦，即係你哋套落去嗰啲架就唔係話即係已經係一個緊嘅套落去嘅啫，推落去嘅啫。咁我啱啱你就講到時租嗰度啦，你係成個工程裏邊咧，其實你有需要係一定係移車㗎啦，係啊。所有移車嘅安排，你哋都會租時租，你係咁嘅意思？嗱，應該咁講，有需要就做。咁我哋問咗業主啦，可能90%都有需要喎。咁你真全部都會安排俾時租費用，咁俾佢哋移車嘅，係咪咁嘅意思啊？係啊。咁係純粹譬如你要做2個鐘頭，跟住你就俾嗰2個鐘頭錢，跟住 over 嗰2個鐘就業主車位業主借俾翻。可以俾少，因為我哋其他我喺盈翠嗰邊都係用緊呢個模式嘅。咁我哋就朝9晚6。哦，即係你哋有限嘅，咁就都係俾朝9。施工時間影響到佢。即係你哋淨係包施工時間，影響到佢嗰幾個鐘頭咁樣。因為我哋有啲車位就好正常嘅，咁可能做一晚騰走架車，咁嗰啲就要個車位業主自己俾錢，你咁嘅意思？我哋唔會俾嘅，我哋淨係俾朝9晚6嗰個時間。即係你哋俾朝9晚6，你哋施工嘅時候嗰段時間啦，其餘嗰啲你就你哋公司就唔提供咁嘅意思。咁我留意到聽到 return 嗰度啦，Phase 1同 Phase 2咧個報標個價錢咧就相差比較遠，但係我哋其實呢度都係爭20個車位度嘅啫。咁我想問下咧，其實你哋喺報標嘅情況，即係個時候咧，你發現咗啲咩嘢，或者你有咩 findings 令到你個回標價錢相差咁大？因為我冇嗰份嘢喺手，係啊，所以咧呢一刻我唔能夠好確實答到你係，即係點解差咁大 ？OK， 咁順便提埋你 make sure 翻呢個冧心 tender。清楚呢個清楚，然之後你報標嘅內容都要跟翻晒，係啦，而冇得有 additional claim 㗎。呢個清楚。咁呢單 project 另外都要睇翻就係有2年嘅 DLP 啦，咁要 make sure 翻完做180日之後都要包翻呢個咁嘅要求。講清楚其實我喺如果你有留意我哋標書裏邊都有提，我哋係會做5年嘅保養嘅。你意思係嘅 DLP 2+5定2+3？2+3係啦。OK 好。咁另外提翻就係因為其實我哋喺呢單 project 入邊。喺開工咗之後都有好多 submission 要上啦，我想問下你公司喺 QA/QC 度會點樣去處理咧？有一 team 人啦，定係你哋自己有 engine 去睇翻相應嘅 submission 啊？點樣去 ensure 翻個 quality 咧？嗱首先如果真係廿窩咗啦，咁我哋公司 back end 即係寫字樓咧係會有2個夥計係做嘅，一個夥計咧就係做 submission 嘅，咁現場個 PM 啊 Kenny 咧，咁佢會落嚟做西上嘅啦，即係同阿希佢哋，咁呢邊就叫做我哋 on-site operation 啦。
咁佢做完呢啲嘢之後，可能手語畫圖咧，咁我哋公司O 測都好啦，我哋有個畫圖仔，咁佢會將所有呢啲嘢執翻晒，咁就做 submission 俾大家咯，係啊。你啱啱講 O 測入邊有嗰啲，我講我哋大 O 測，即係我哋公司 O 測。OK OK。係啊。我哋有個畫圖嘅同事阿 Alan。OK。哦 Java。OK。係啊。咁變相呢啲就會係我哋寫字樓嘅同事去處理咯，即係呢啲都係比較我哋叫做前期啲啦，頭一個月去處理啦嘅情況咯。咁但係你話去到即係行順咗啦，咁變相其實都係主要係岸西同事幫手嘅，係啦。咁你話如果每個月有啲 monthly meeting 啊嗰啲，咁我哋公司都有需要都會落嚟同大家一齊開會咯。咁你哋嗰啲人手咧，即係有啲好似阿陳小姐啲係你哋 direct staff 啦。係啊係啊。咁你哋direct staff 有幾多人係落嚟我哋呢一個 site 裏面去做？定係你嗱？我理解我都知有啲譬如好似消防啊、製櫃公司，你哋定係 outsource 㗎。咁會唔會工人上邊咧？你哋都係 direct labour，定係你哋都會安排一啲即係可能 outsource 嘅人去做㗎？嗱首先喺 O 測上面睇嘅所有課記咧，都係我哋公司嘅 direct staff 嚟嘅。咁而電工同埋一啲 builders worker 咧，都係我哋公司嘅 direct staff 嚟嘅。咁另外提因為其實我哋老闆本身除咗做E&M 呢間公司之外咧，咁其實佢哋我哋都有另外一間係做師傅嘅公司嘅。咁有部分嘅工人亦都會喺嗰邊去叫 Call 過嚟呢邊幫手。即係唔係用新 duty 呢一個名，咁就去可能另一間公司，嗰間公司就係你哋個 director 可能另一間咁樣調配過嚟咁樣嗰啲嘢嘅。如果有需要，我哋都可以提供翻相關嘅資料俾你。我諗你即係呢個都需要啦。你哋一定係俾翻咧。如果你係即係有份合作喺我哋嘅龍灣啦，你哋都要 submit 呢樣嘢俾我哋一個參考嚟嘅，必須係。咁就真係俾翻話你哋嘅 worker listening list 啦，跟住仲有佢哋嘅資歷啦。即係都唔想話交過嚟嘅工人其實佢係可能好 junior 啊，或者唔知點樣去做咁樣。咁呢啲係要 provide 翻咯，係我哋一個參考，我哋都需要。咁另外最後我都想問一問咧，好似我哋有啲位置咧，我哋都會擺一個電標位啊咁樣嘅，即係嗰度嗰啲咧，我亦都唔想我到時有座嘢喺度，即係車位業主先至感受到。咁你哋譬如我哋擺 request，可唔可以有一個叫做dummy 啊或者 mock up，係一個實體 3D 嚟嘅，擺一個位置，咁就等我哋可以預早咧就俾住戶即係車位業主佢哋都知道嗰個物件啊。咁就好過到時安裝咗之後就會有任何拗撬。咁有個咁嘅 dummy 或者 3D 模型啊，咁你哋可唔可以 provide 得到啊？而家我哋有啲盤嘅，即係你係想淨係一個定係咁多個？每一個位置都要，係啦，即係譬如我有8個位置，我要裝電標櫃嘅，咁嗰8個位置，咁我都需要有一個咁嘅 dummy 嘅。咁啊，或者 mock up 啦，你可能用板啊，總之係有個尺寸係一個 3D 模型咁樣擺落嘅。即係你哋冇下物料嗰個做。就冇嘅，係啦，即係都可以做到。前面嗰2條柱都要擺埋。係啦，連埋嗰個防撞嗰個 para 嗰個防撞柱啦，咁樣啦，係啦。跟住另外每一個車位咧，我哋而家拉嗰個基礎設施咧，咁去到刀仔㗎嘛。冇錯。咁你哋會點樣去展示翻嗰個刀仔嘅位置？因為你唔會直接去裝落去㗎嘛。我諗你之前你都會擺定嗰個位嘅。嗰啲叫 paper mock。係啊，嗰啲就會有個paper，即係有個 2D 啦咁樣，咁就連喺一個位置咁樣嗰啲。有個問題想問一問嘅，可唔可以睇翻你哋咧？頭先有啲施工嘅相㗎嘛？咁下一張應該過得再過。提一提，呢個就係我哋所謂嗰個 paper mock，即係可能呢張紙我哋就即係其中啲盤啊，咁就會將佢黐落去個牆身度。咁我哋就可能譬如米八打上有張咁嘅嘢，就叫1比1俾大家睇。即係有好多唔同嘅，有啲盤可能淨係個刀仔簡單啲，即係呢個就要視乎大家到時要夾咯，係啊。咁同埋頭先講可能有啲實體嘅，咁我哋又會整一個模盒喺嗰度俾大家睇嘅。
想去翻澳門的施工計劃嗰度，即係追呢個咩嘢嘅時候。係嘛？西夫圖嚟嘅西夫圖，西嗰度。即係呢張。邊張？哦。呢張係。我想問下咧，呢啲係咪即係就係你即係而家啲 project？其他 project 係啊。哦，OK， 其他 project。我想問下咧，中間嗰張相咧係邊個屋苑嘅？邊個中間即係個顏色比較？M5嗰度啊？M5有隔離嗰張，係啦，呢張係邊個屋苑嘅咧？丹拿花園。呢個係丹拿花園。係啊。明白。因為呢個就好似我之前有個細。我哋抄㗎嘛，即係有啲行家俾過我哋睇過，我哋俾我丹拿花園嗰個客，咁佢哋就adopt咗呢個，所以我哋就照整咗落去。明白。係啊。唔係你哋屋，唔係你。係啊，但係我哋丹拿花園就整咗呢只咯。係啊。唔係一模一樣。係啊。哦，即係用咗個 idea。唔係我整，係啊。哦，明白。OK， 好。我暫時。好啊，咁就我呢邊工程部啊，就問少少關於技術性問題。咁啊，根據現行嘅 EMSD 啊個最新規定咧，就係電力條例當中咧，我哋有最新規定就出咗個叫 AFDD 嘅電弧保護裝置。咁你覺得喺呢一張合約上面，需唔需要加裝呢個電弧裝置作為個保護咧？喺我理解咧，9月30號未完嗰啲咧，其實我老闆就叫咗我哋係要加嘅。咁你呢張合約咪包埋？係。咁你到時你正式了解翻。咁第二方面想問下關於物料 delivery 儲存方面。係。咁你打算啲物料係即時每日攞落嚟啊，定係話需要我哋配合去做一個 site storage 咧？一般咧，如果大廈或者停車場有位置俾我哋去擺放物料嘅話咧，咁我哋都希望可以有一個儲存嘅空間嘅，因為坦白講，啲疏西啊點樣都要擺有位置擺先可以做。咁呢個儲存空間大概需要幾多位置咧？如果可行嘅情況下，希望可以有2個車位。每一邊係。即係150個嗰邊嘅做法，同170個做法都係一樣，係咪？咁你補翻啲文件喎，之後。你講緊係即係我哋要求呢一樣。係啦，咁同我哋夾翻啦。第3部分咧，想問翻技術性問題嘅。咁關於電力裝置方面咧，我哋要求一啲要達到一啲刀掣或者一啲我哋叫電力裝置供應嘅 cable 啦，或者一啲或者啲疏西啦。咁喺疏西方面，我哋做咗切割之後，咁由於我哋呢邊嘅天氣比較潮濕啲近海，咁你有咩措施可以做翻我哋嘅疏西保護咧？一般切割完之後咧，我哋都會游翻原水油嘅。係啊。即係你會游翻原水油補翻係咪？係啊。仲有冇啲咩其他措施？暫時冇。係啊。好。咁最後問翻咧，又係關於呢個嘅電力裝置、固定電力裝置方面，咁你會提供一啲電力裝置方面，會唔會提供一啲相關嘅認證嘅 cert 俾翻我哋咧？包括防水啊，甚至乎要符合翻而家我哋環保署要求嘅認證嘅 certificate 等等咧，呢啲就係裝置 device 都會係咪？會唔我哋有補翻啲 requirement list 俾我哋，要跟翻足嗰個程序做。咁至於話咧，我就想問咧，喺開工前嘅時間咧，你哋會唔會提交一份我哋叫 milestone 或者我哋叫做 project 嘅 programming 俾我哋去做一個 review？一般就 kick off 嘅時候，我哋都會提交個 prelim 嘅 master program 先嘅。所需時間係大概幾耐到？如果呢2個 phase 嚟做嘅話，唔明白，你意思係提交呢個
係 program 要幾耐？你估計成個 project 嘅 overhaul 嗰個 completion date 大概個 period 要幾耐定可以完成呢個時間？做年特於150至180日左右。即係話你會係根據規定咧，用翻150至180日內完成，係咪？係。咁呢個 master program 就係會有陳小姐負責做 submission 定係點樣？阿 Candy 會負責做 submission 嘅。哦，我哋個 PM。嗯。好。咁另外方面咧，就關於 safety 嘅 assessment 啦，包括你哋有一啲嘅 REW 嘅註冊電力承辦商嘅工人啦，到其時都會提交翻，係咪都係同一班人嚟嘅？上嗰個 submission CV 嘅時間係咪？係啊，即係如果有新就會再 update 咯。咁 safety assessment 啊 RSO 你係咪每一個做開工嘅時間都有一個 safety supervisor or RSO 係在場嘅咧？嗱我哋喺開工前佢會做一次 assessment 先嘅，嗰個 RSO。係。咁開咗工之後咧，個 SS 或者個 RSO 咧，佢會定期頭先所講啦，每個禮拜會落嚟一轉，但係唔會昂西嘅。大概駐場時間幾耐？佢巡一轉兩邊咁就離開㗎啦。如果冇乜特別嘢嘅話，你每一次落嚟嘅工人大概派幾多人落嚟到？每邊4個8個至10個左右。即係每一次都有8到10個工人落嚟。每邊4個啊嘛。每邊4個，即係 total 有8個。係。咁就係咯，仲補充。好啊，我都係工程部嘅，係。咁啊，頭先我同事都講咗有啲文件之後補交，我哋最後問晒我哋就麻煩就寫翻低幾時有啲文件要交嘅啊。清楚。咁啊，另外咧就頭先所講咧，我想你講多少少咧，你話180日裏邊咧，其實西 work 咧係你會用3個月，定用4個月左右會去完成呢單 project？可以再斬件多少少啦，係啦。咁其實頭嗰1個月至個半月，我哋主要我哋叫做做一啲前期嘅工作啦。咁包括可能係一啲 site survey 啊、啲 submission 啊，或者 material ordering 嘅情況啦，係啦。咁跟住其實同步地，可能頭先所講有啲prelim 嘅 work 可能細嘅mock黐刀仔呢啲都會喺嗰段時候會做嘅。咁一般就可能喺個零月之後，我哋就會真係叫正式去做施工㗎啦。咁同步地就會有一個叫做停電嘅安排啦。如果可行嘅情況下，係啦。咁一般譬如你話真係做疏西做呢啲咧，咁可能真係大概三個零月左右啦。我哋預算係啦。咁跟住譬如嗰啲叫做標櫃。係啦，咁我哋預算可能係去到第4個月左右度就會開始做安裝啦。咁同時間，因為之前已經啲物料已經訂咗啦嘛，可能啲電器嘢都差唔多到㗎啦。咁去到嗰陣時就我哋會同大線啊，或者其實都係差唔多第3、4個月開始到嘅時候，咁就開始做埋佢就變嗰陣時就大概係4至5個月到嘅時候。咁去到即係差唔多過晒㗎咯。4至5個月啊嘛。頭先有3個月，跟住有4至5個月，唔係第4至5個月，有即係有 overlap 㗎嘛啲嘢。咁跟住就其實就完㗎啦，某程度上。明白。跟住等 EPD 跟住原則上應該我哋自己之後會約咗顧問或者 MO 你哋做咗次 TNC 先嘅，係啦。咁跟住先約呢邊中電去做。明白。好，咁啊之前顧問嗰邊都出咗 TQ 咧，就問你攞翻相關嘅資料，你都俾齊啦，譬如 finance report 啊、bank statement 啊嗰啲都攞咗㗎啦。係。咁啊，另外其實個 O 差頭先都反映翻啦，咁頭先同事都講咗就話你 O 差應該相對應地咧就俾翻你而家 O 差上面嘅人啦。咁如果係有啲人係唔係對應翻嘅，你俾翻同等嘅學歷啦、經驗咧嘅人俾翻我哋啦嚇。咁所以咧最後一個問題就係話咧頭先你講咗咁耐啦，有好多唔同嘅 additional service 啊，乜嘢度啦。咁咧我哋就想你咧下個禮拜咁時間日子就一陣間同事會講翻就係
下個禮拜你俾翻一個一次性，你覺得有咩 additional service 啊？譬如你有啲 EV charger 啊，啲 special 嘅 offer 俾我哋啲業主啦。譬如你有啲可能你有啲買啲 performance bond 啊送啦。頭先同埋你所講你 agree 咗就話你2+3嘅 maintenance service 啦。咁你都要 repay 翻俾翻我哋嘅。咁啊，做一個 AFTD 我都 repay 埋俾你。sorry。個 AFTD。AFTD 都係 repay 埋啦，所有都係啦。咁啊，除咗頭先所講呢幾樣咧，仲有頭先你講到 UPS 啦，UPS 我哋都想知道你俾嗰個 KW 係幾大啦，同埋最多可以俾到幾多個啦。譬如話你可能你俾10個，咁可能我哋唔需要用10個，但係你有咁嘅能力可以俾到10個咁樣。我哋暫時公司有6個咯，每一個係講緊2500個 KW嘅。咁你就咁樣話 repay 翻俾翻我哋，俾翻我哋去開業大嗰時做翻個參考。咁啊，另外咧就頭先你都有個特別少少啦，就係你有提供個時租啦。咁9至6嗰個時租嗰個，你可以repay 嗰時俾寫埋佢咧。你需唔需要寫低？其實頭先知嘅。係啦。咁啊，但係呢個係即係喺我哋理解係 operation 上面嘅嘢。唔係，我想你哋出翻個 email agree 你今日傾完嘅嘢，你有呢啲咁嘅 service。因為咧，其實講衰啲就係我為你好嘅啫。因為到時可能我唔識新 building 係邊個，咁你咪有一個咁樣 additional service 係點樣啊？咁另外 3D mock up 啦，你都覆翻啦。係啊。個 spare parts，如果有啲停電嘅 spare parts，另外有啲配件啦，你都俾翻原水油啊。總之我唔提你，總之你一路你覺得你有啲令到你自己有啲咁就寫翻啦嚇。另外物料嗰度想講翻清楚少少，物料嗰度咧我哋就想特別地提供翻一啲牌子。譬如你俾咩 cable 啦，或者其他業，譬如細櫃用咩製櫃咧，嗰個牌子俾我哋，咁讓我哋啲投票嘅時候咧，就知道你大約換到咩物料。咁當然我估計你唔會話今日俾咗Schneider，下次咧你就即係到真係做嘅時候咧，你唔會俾一翻一啲比較大陸嘅嘢。即係我覺得係一個 equipment 啦，係咁樣。咁我哋呢邊管理處就冇啦，不過我哋委員可能有啲問題嘅。好，咁啊，我想問下你哋公司有幾多 full time 嘅員工係屬於你哋公司嘅，即係全職嘅員工？超過50個同事嘅，如果計埋前線嘅夥計，我哋寫字樓有12個咯。淨係新標定係？但係新標地未計我另外老闆㗎啲㗎，係啊。咁如果接到呢間工程，你哋需唔需要再額外揾外判嘅工人啊？唔使喎。唔需要。你哋而家有咩官司要前身要需要打緊官司？冇。我哋之前都交咗，即係揾咗律師去做咗嗰個查，就交咗封文件過嚟。我見到你嗰個財政嗰個報告啊，就入邊咧，你哋現金流啊好少啫喎。咁如果接到呢單工程，你哋點樣去？你哋實係需要額外嘅資金㗎。咁你頭先講過話係咪咩啊？政府申請政府嗰個已經申請咗嘅，係啦，即係老闆已經申請咗㗎啦。但係你哋而家未接到呢單工程㗎？未接，咁但係因為我哋坦白講唔係淨係接呢單㗎嘛，即係我哋老闆貨司到嚟緊，即係有呢個 list，所以其實喺年頭嘅時候已經申請咗個100%嘅，即係政府嗰隻100%擔保嘅中小企貸款。嗰度大約係可唔可以講1800萬？1800萬。係啦，咁其實份啱啱今日呢沓 PowerPoint 裏邊咧，咁我哋揾咗我哋做緊個 management account 咧，其實喺年頭嘅時候，即係嗰年咧，其實已經用咗400幾萬㗎啦。咁其實而家我哋都大概仲有1400萬左右係喺呢個貸款額裏邊嘅。咁到時都要視乎翻日後嗰個情況，有需要我哋先用嘅嘢。你嗰個刀掣，即係個刀掣咧都係防水噶嘛？咁有冇屬於咩嘅級別嘅防水啊？
我理解，我印象中冇啲 IP 65定66嘅，都係跟翻標書要求嘅。醫生，我都提一提你啦。申請 EHSSEV 呢個資助咧，我哋一定我哋標書寫得好清楚，我哋一定係收到環保署嘅資助，我哋先會 release 錢俾你。4個月就你有心理準備。係好清楚啊呢啲。係啊，即因為係係啦，你呢度呢要真係知道呢一樣嘢啦。加上因為你之前做嗰啲係嘅，交嗰啲文件咧，70個車位、60個車位同300幾個車位差唔多，但係你用嘅物料咧係講緊3倍㗎啦嚇。即係可能要硬嘅資金咧，亦都係3倍嘅。即係你哋自己要有預算咯，即係都唔希望日後有幸合作嘅話未收到嗰個 EPD 嘅分定，咁就停工就唔係我哋亦都唔希望出現呢一啲嘢，都同你哋講翻聲先。多謝提點。咁我同埋啱啱咧講嗰啲嘢咧，就真係要拜 Viton 啦。咁就喺下個禮拜二12號之前咧6點鐘前啦，咁就email 嗰度覆翻我哋嘅，係啦。尤其是特別係你講嗰個租車位嗰度，咁你寫翻清楚你哋所安排係會點咯？我希望文字係清晰地表達到，唔想日後有咩argue啊，係啊，咁樣。我想問一問，你本身曾經呢度有提過咧，26年有4月份有3個盤咧係4月份完成，其實而家係完成咗未㗎？西灣已經完成咗㗎啦，係因為嗰邊咧就嘅港燈他電約嗰個時間就未到。OK， 唔緊要啦。咁其實我見你仲有8個盤未完成嘅。咁其實有2個涉及都係多嘅，一個700個車位，一個669個車位。咁其中669個車位係12月完成啦，700個車位就喺9月完成。咁就會啱係假若萬一你公司中咗嗰陣時，就會同我哋嘅紅灣叫做交叉咗嗰個時間啦。財力我當你頭先嗰度有嗰個借貸頂到啦，但係人力上啱啱交叉咗，你已經有8個盤仲未完成。咁仲要計埋我哋呢度有2個盤係屬於稍為叫做大嘅，咁所以實際上你要俾下，盡量俾一啲資料，令到我哋覺得你有冇能力做到咯。明白。講多少少先。喺餘下嘅嚟講咧，其實本身 EHSS 嗰個流轉咧，喺唔同嘅階段咧，需要嘅人手或者好似你所講，個人力係有唔同嘅。譬如喺開頭嗰個嚟源咧，某程度上都係我哋叫做 back end 嘅同事去處理多啲嘅。如果真係西嗰，可能頭先即係工程佢都講，可能環繞住都係嗰3-4個月嘅時間嘅西嗰啦。我當然你明白一樣嘢就係我哋冇辦法學你俾你坐喺度咁細緻俾居民睇到㗎嘛。你有啲咩 support 到俾我哋睇，你就要盡量喺下個禮拜爭取交到啦。因為我坐喺度同居民都係會好快睇到呢啲嘢，而覺得你得唔得㗎啫。清楚。咁啊，講多句個 PowerPoint 可以俾埋我哋。可以。到時星期2嗰個6點鐘啊，清楚。另外我哋顧問咧都RPW 阿梁 Sir，你有冇嘢要問contractor 嗰邊嘅？暫時冇嘢，唔該晒。好，唔該梁 Sir。咁在座各位委員冇有問題？冇嘅，係。咁我哋顧問嗰邊有冇？係都冇啦。咁都唔該晒你啊，唔該晒陳小姐同埋葉生。係好啊。你頭先提過2+3啊嘛，保養。係啊。我想清楚知道就係嗰2年嘅保養本身都係保幾多，同埋+3，因為你知啦，好多公司就會話個3係保嚟睇，整又要加幾多錢。你個2+3係點樣？你都要喺下個禮拜清楚列明你2+3係包乜嘢。呢度都講一講先，因為本身嗰2年 DLP 係跟 Tender 嗰個模式去處理嘅。我嗰3年咧係 according 呢一個2年嘅 DLP 去再 extend 去嘅，係 extend。咁變相喺個字眼上睇下，如果覺得 extend 都接受嘅，照寫 extend。想睇一睇就係其實你啱啱所講嗰個即係 DLP 入邊包嗰啲 scope 就
extend 到嗰3年入邊啦。但係我啱啱就應該話，我 TQ 其實有問過你，或者叫你補翻個 maintenance proposal 嘅，但係你其實都係未有提供咁樣嘅。如果你話真 maintenance proposal， 其實我提到就係話喺 DLP 期間入邊，你嗰啲 preventive maintenance 或者 corrective maintenance 個 scope 係點樣樣？係啦，如果你話你會跟翻入邊去做咧，係啊，我記得麻煩你提供翻。係因為佢就係同我哋提過，就係話跟翻聽但我個因為我冇嗰份嘢喺手，所以變相我翻去睇翻，如果係有需要 amend 嘅，我就禮拜2嘅時候一次過 amend 埋俾你哋。係 ，OK。好，唔該晒，葉生，唔該晒陳小姐。